歡迎嚟到明報財經直播室投資精點環節，我係江偉明，我係陳成龍。Jackie 個市今日個市跌得好狠啊！上晝咧就跌咗563點嘅恒生指數，報21,974點，半日成交係470億嘅。國際指數跌咗465點，報12,314點嘅。個市跌夠未？嗱，老實講嗰句，短線嚟講咧，我相信啊嚇21,800點呢啲大位咧，應該有啲支持嘅，有啲支持咋嚇，唔代表唔穿啊，因為之前22,000都即係你都算係另外一個大位啦，而家度失守埋啦，咁下一個再試問，講緊百零點嘅啫，唔係爭好遠嘅啫嚇，咁啊所以都可能呢啲位會彈一彈，但係老實講嗰句落嘅機會，我覺得仲有喺度咯，因為始終數基本因素同埋成個外圍嚟講咧，都係令到個市落嘅因素個機會係大啲嘅。成個外圍咧就係上個禮拜喺美國同埋歐洲全部都係跌嘅。今日成個亞太區除咗斯里蘭卡同埋大陸之外咧，全部都係跌嘅。咁數基本因素咧就係大家都係驚次按，次按嘅危機咧就慢慢會顯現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嗰啲可調息嘅貸款咧，一旦到期，息率就會上調，要還嘅人可能還唔到，會有壞帳。上半年呢啲咁樣嘅貸款金額係1,970億度喺美國，下半年咧就3,000幾億。明年嘅上半年咧就係5,000幾億，個危機越嚟越大，大家要小心。係啊，尤其是上個禮拜五晚美股真係出奇地意外，美市嗰個急跌啦。另外一個即係更深層次嘅調整啊！你諗下，早段其實已經公布晒所有啲數據㗎啦。咁啊，指數嚟講咧跌咗100點多啲之後咧，都已經跌幅大為收窄啊！失驚無神，美市嚟嗰個急插咧，咁令到今日整體成個外圍咧都跟跌啊！除咗頭先你講個大陸啊同埋斯里蘭卡嗰啲地方之外啦，咁啊整體嚟講都係另外一個嘅下跌嘅因素咧，除咗頭先數嗰啲之外咧，嗱，我上個禮拜提過啦，國企都其實係一個幾值得留意嘅嘢。你睇翻嗱，今朝早A 股都係升㗎，國企都係唔跟升㗎，同埋值得一提有啲之前嘅強勢股咧，之前都好強，咁呢輪跟唔到㗎嚇，譬如好似中交建啦，冇錯啦，中交建咧今朝就跌咗係7毫6，就報14個8毫6，成交金額高達8億9千萬。有一隻股份一定要睇一提，就係中國財險逆市奇葩。上晝嘅市咧，佢曾經係升過嘅，跟住最後咧就係冇起跌，就報9個2，成交金額係10億幾嘅。不過呢隻咁唔尋常嘅即係走勢啦嚇，呢隻股份咁唔尋常嘅走勢，我相信應該即係除咗話之前傳佢即係話會有個併購之外啦，新華人壽咁應該可能即係都係博佢嗰個業績好掂啊，因為即係今年上半年應該都而家市場預期佢都好勁啊，咁可能呢個因素啦。嗱12個幾嗰陣時，我覺得即係到晒價嘅，而家落翻嚟9蚊呢啲位咧，又可能可以考慮下，即係如果真係要搏真係要搏嘅話，咁但係始終咧都係驚嗰個大細嘅因素啦，即係成個大圍因素唔係好得咁所以呢個值得要留意下。不過純粹投機咧，呢啲位又好吸引嘅咁自己留意翻啦。始終佢即係受惠嗰個嘅行業性嘅，而家個傾斜嗰個受惠程度應該都幾好嘅而家。好啦，咁晏晝係點啊？晏晝再睇過啦，晏晝收市檢討，大家再傾過，拜拜，拜拜。